去對面啦。影完海怡半島就去對面，去對面金鐘。金鐘唔開咩？請問金鐘開唔開啊？往金鐘？金鐘往金鐘方向係啊，但係就唔可以坐地鐵嘅要。我知。咁就位置圖好型喎，地標係一隻落去碼頭，係啊，落上去，係一再上嚟。啱啊！邊個位俾你睇啊？就擺喺呢個位。咁就係呢個海洋公園站。咁咧就係12月28號版本嘅。打開個街道圖。咁啊，落嚟俾你睇就得㗎啦，我唔想讀。好少地標29啦。我都會介紹嘅，咁就遲下會介紹咯。咁呢個位置圖嘅結構啦，路線圖1.6路線圖完啦。咁啊睇金鐘。金鐘相裏邊，請問金鐘方向開唔開啊？金鐘方向開唔開啊？唔開啊？啊，冇得睇啦，香港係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冇得睇金鐘方向。好靚呢度，喺個 B 出口啦，睇下先。原來去唔到對面嘅，咁就睇下呢個，睇下呢個啲咁靚嘅環境，得波浪形嘅天橋好型，冇得搭㗎，冇得搭㗎。你冇得搭車㗎。冇得搭車㗎。係啊。睇下㗎咋？睇下㗎咋？係咩？28號通車啊？係咩？28號通車。聽唔到係咩㗎啦？冇得搭㗎，即係睇，即係海怡半島先有得睇啊！金鐘往金鐘方向冇得睇㗎。係咩？因為今日鎖咗金鐘。海怡半島都有。海怡半島有。有得搭啊？冇得搭咯。即係有得睇。睇開放日係有得睇，冇得搭。睇。睇個站喎。上面有好靚啊！你拎唔拎出嚟唔知啦，我唔拎。咁就，哇，好型喎，型到你喎。咁啊，出去啦，都唔係出嘅，邊咗又睇下咯，影翻佢個相。天橋好鬼死型！型到你嚇爆啦，死人渣！咁啊，一陣我會行去黃竹坑站，睇下先。我有影過嘅。咁呢度係就係海洋公園站 B 出口啦。哇！好型啊！好型啊！好型啊！咁 A 出口下邊，L 側邊嘅環境咧，
A 出口呢度喎，係 A 出口呢度。我睇下去唔去 A 出口？好型啊！